邊個話要欣賞阿爾卑斯山嘅靚景，只係可以去高消費嘅國家，而且仲會冇啖好食？跟住我嘅行程，12日蜜月之旅花費人均唔使2萬蚊，就可以食好住好，欣賞到阿爾卑斯山同埋地中海美麗嘅景色，同大自然零距離。上集帶大家去到阿爾卑斯山下嘅童話國度 Lake Bled， 今集帶大家遊走 Lake Bled 附近嘅隱世景點 Three Grath National Park。Three Grath 係阿爾卑斯山嘅朱利安山脈 Julian Alps 同埋斯洛文尼亞境內最高嘅山峰。佢嘅名嘅由來咧，就係因為佢有3個山峰，就好似斯拉夫民族傳說裏邊3頭神。早晨啊，大家，而家係朝早7點半啊。點解我哋要咁早起身呢？因為咧，我哋咧今日報咗一個 day tour， 係去 Slovenia 嘅佢嘅一個 national park。呢個國家公園係當地人戶外活動嘅聖地。佢哋咧夏天嘅時候最中意就係嚟到 Three Grath 露營啦、野餐、行山、游水同埋玩越野單車。冬天嘅時候咧，仲會滑雪。要去呢個國家公園咧，揸車又比較方便嘅。但係咧，有啲景點咧，巴士就去唔到。由於我哋冇租車，所以就決定參加 day tour。我哋喺 TripAdvisor 報咗呢一個10個鐘嘅 day tour， 每人大概港幣1000蚊左右。初頭咧都覺得有啲貴嘅，但係最後覺得咧絕對係物超所值噶。我哋而家咧就行緊去 bus station 啦，由我哋個 apartment 去 bus station 嘅話就大概行15分鐘左右啦。咁我哋中途咧會去一間麵包店買定啲麵包。由於成個 day tour 行程太長啦，所以咧我哋就喺附近買一啲麵包。嚟到斯洛文尼亞就梗係要揀呢一道傳統嘅酥皮肉餡餅 Burek。一般咧 Burek 咧就會賣3至5歐左右啦。咁食一個包咧都已經好飽噶啦。另外咧揀免治牛肉餡咧就一定唔會中伏嘅。我哋食過好多間嘅免治牛肉餡都係好好食嘅。我哋到咗 Bled 嘅 main bus station 啦，我哋遙遠已經見到我哋嘅導遊 Safina， 佢同時亦都係呢一個團嘅司機。你話係咪好厲害呢？我哋呢一團總共有8個人，而家準備出發。我哋呢一個國家公園 day tour 主要有7個景點，圍繞住阿爾卑斯山朱利安山脈一個圈。一開始3個景點都非常之接近奧地利邊境，都係喺 Kranjska Gora 呢個小鎮附近。去到第4個景點，我哋就會去到意大利，然後就會再返去斯洛文尼亞境內。中途我哋會停留喺 Beaufort 小鎮食晏晝，然後就繼續行程，最後就會返到行程嘅起點 Kranjska Gora。第一站就係去睇瀑布，要行樓梯上山10分鐘，比 Lake Bled 已經輕鬆咗好多噶啦。睇相咧就覺得呢個瀑布冇咩咁特別啫，香港都有唔少啦。不過咧呢個瀑布最特別嘅地方就係你可以喺佢後面度行，但係咧你要攀過唔少嘅石頭，過程咧都有啲刺激。但係呢個景觀係非常之優美同埋壯麗。另外咧你要記得着雨褸啊，因為呢個瀑布呢啲水咧佢係會飄過嚟，會搞到全身都濕晒。好驚險先至入到嚟呢一度，喺呢個角度望住呢一個瀑布。第2站我哋嚟到 Kranjska Gora 小鎮嘅入口，我哋喺附近慢慢行，欣賞一下阿爾卑斯山嘅靚景。沿途已經有唔少嘅當地人，佢哋踩緊越野單車準備上山。果然係戶外活動嘅聖地啊！呢個就係阿爾卑斯山其中之一個山脈，叫做 Julian Alps。我哋去到附近嘅 Triangle Boutique Hotel 嘅餐廳飲杯嘢。呢間餐廳咧嘅景觀實在太正啦！我冇諗過咧可以同阿爾卑斯山嘅距離可以咁近。喺呢度飲一杯果茶，只係2個半歐，即係港幣20幾蚊左右，比我哋平時喺茶餐廳仲更加平，而且有絕世嘅阿爾卑斯山靚景，你話正唔正呢？休息完之後，我哋就去到第3站 Slanci Nature Reserve， 呢度非常之接近奧地利邊境。我哋穿過一大片嘅樹林，就嚟到呢一個咁平靜嘅碧綠色湖泊。你仔細睇一睇，其實湖裏邊咧係有唔少嘅氣泡，原來湖入邊係有好多嘅小火山噶。你話係咪好得意呢？我哋行上觀景台，欣賞到嘅風景更加震撼，仲可以飽覽阿爾卑斯山嘅山景，真係靚到絕啊！第4站我哋唔經唔覺就去到意大利啦。
我哋嚟到意大利啊！嚟到一個好似仙境一樣嘅湖泊野餐，佢係意大利人、斯洛文尼亞人都好中意嘅湖泊。見到呢個咁靚嘅景色，我真係可以 hea 足1個鐘都冇問題啊！正正我喺度睇緊靚景發緊呆嘅期間，我就俾老公同埋導遊捉咗去探險。原來喺湖嘅旁邊係有一座地堡。大佬啊，我係嚟 honeymoon 噶嘛，點解要突然去探險啊？因為呢一度係意大利邊境，正正就係第一次世界大戰意大利同埋奧匈帝國嘅重要戰地。哇！跟住落嚟，我哋又翻返去斯洛文尼亞啦。導遊佢加咗一個額外嘅景點，帶我哋去 Bovik 小鎮，一個水上活動嘅勝地，俾我哋自由活動同埋食晏晝。因為我哋早餐食咗一個好大嘅 Burek， 而家咧唔係好肚餓，所以咧我哋就食咗 Gelato。我哋就慢慢喺呢個小鎮散步，估唔到喺呢個小鎮，居然俾我發現到復古番茄啊！佢咧真係好似南瓜一樣，你話係咪好可愛呢？呢一種番茄咧生食做沙律係一流，而且佢嘅茄香味非常之香濃㗎。第5站，我哋嚟到 Bovik 小鎮嘅 Soca River。Bovik 係成為當地人水上活動嘅勝地，正正係因為呢一條靚到絕嘅碧藍色 Soca River。當地人最中意喺呢條河游水、玩激流、空中飛索等等，而導遊同埋其他嘅團友已經準備好換上泳衣，準備一齊去跳河。正啊！跳河真係超爽超冰涼啊！然後我嘅另一半見到人哋玩得咁開心，佢又跳埋一份。明明佢喺香港佢唔會玩呢啲咁樣嘅活動噶喎，佢今次呢仲跳咗2次，會唔會人喺外國嘅膽量都會變得大啲嘅呢？第6站就係呢一個旅程嘅重點，導遊佢發揮佢嘅出色駕駛技術，狂轉25個急彎，令到我哋可以登上 Widsik Pass。我哋而家去到海拔1600米嘅高山啦！哇，好震撼啊！佢係成個斯洛文尼亞最高嘅公路，海拔1611米，係登山越野單車嘅終點站，亦都係登上雪山嘅起點。喺呢個高位遠望去雪山風景真係一流啊！我哋嚟到 Day Tour 嘅最後一站啦，導遊佢又要轉25個急彎落山，我哋平安順利到達 Lake Jesla。我哋又翻返去當初嘅起點 Kranjska Gora 小鎮。Lake Jesla 雖然係人工湖，但喺群山圍繞之下，完全唔覺得突兀同埋奇怪。呢一個湖亦都稱為山羊湖，因為呢一度有一個黃金角嘅山羊雕像 Slut Rock。相傳呢隻山羊嘅羊角收埋咗一張寶藏地圖，背後亦都有一段淒美嘅愛情故事。咁當然係傳說嚟啦。我哋上返車，準備返去 Lake Bled 啦。呢一日嘅旅程真係非常之精彩，能夠可以全日同大自然零距離接觸，真係非常之幸福同埋暢快啊！我哋返返去 Lake Bled 之後，我哋就去咗一間素食店食晚餐。佢係 Bled 排名第1嘅餐廳，叫做 Public Vegan Bar。佢嘅裝修非常之有特色。我哋叫咗薯餅同埋鷹嘴豆煎餅，味道唔錯嘅，而且份量好大。素食嘅朋友都可以留意下呢一間餐廳，睇評語呢，佢個 vegan burger 都好受歡迎噶。Hello， 今日呢，我哋喺 Bled 嘅第4日啊，我哋呢而家準備去搭車呢，去一個更加大嘅湖，叫做 Lake Bohinj。Lake Bohinj係斯洛文尼亞境內最大嘅湖，由 Lake Bled 搭車出發，大約45分鐘。
係當地人極力推介嘅避暑勝地。同 Lake Blitz 相比，Lake Bohinj嘅感覺就冇咁商業味重。我哋嚟到 Lake Bohinj啊，Lake Bohinj咧呢度咧就哇係個非常之大嘅湖。你會見到咧好多朋友仔咧，佢哋喺度划艇啊，喺度啊。不過咧今日個天氣咧就麻麻地。原本我哋興致勃勃諗住去划艇㗎，點知突然之間落大雨。租艇嘅店主同我哋講話呢場雨有排落，所以我哋唯有搭車返返去 Lake Blitz。但我相信呢一個遺憾，將來係會成就更加美好嘅旅程嘅。我相信呢一定會再有機會去 Lake Bohinj。我哋比預期早咗返去，喺 apartment 附近行下，意外咁樣發現咗一間零廢棄環保裸買小店 Lakino。佢係 Blitz 小鎮暫時唯一一間裸買小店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要返屋企啦，因為天氣差啊。不過我哋啱啱咧去咗附近嘅間裸買小店咧買咗棵蔥，我就準備咧拎佢嚟整沙律啦，同埋攞嚟整我最中意整嘅北非蛋嘅。係啊，我諗應該都咁大個番茄，應該都係整得好多唔同嘅嘢食嘅。食飽飽，我哋就早啲休息。聽日朝早就要離開 Blitz 啦，我真係好唔捨得呢度啊！如果大家嚟 Blitz 呢，我非常之推介住呢度。呢度一晚連城市稅大約938蚊港紙，有個闊落嘅廚房，同埋一個好大嘅露台空間，仲有超靚嘅光線。行去湖邊呢都只係10分鐘，附近仲有車站 Blitz Union 同埋幾間超市，真係好方便㗎。係時候計下數先，12日蜜月人均開支預算2萬蚊，扣除機票錢同埋保險，每日使費唔可以超過1106蚊。我哋喺 Lake Blitz 過咗頭4晚，人均消費每日900蚊，喺消費上限之內。我哋呢唔敢一開始使咁多錢啊，留翻多啲錢之後先至用。下一集帶大家去到被稱為 Dragon City 嘅首都 Ljubljana， 帶大家住酒窖，去洞穴城堡同埋地下溶洞探險，品嘗超正宗嘅巴爾幹菜。中意探險嘅朋友，千祈唔好錯過啊！